各位觀眾，我係 Ben，大家好，我係大輝。係啦，今日同阿輝哥咧拍一個新盤啦，總價好低嘅，18.9萬，係啊，特價房，並且嚟講喺個地理位置都唔錯啊，喺龍海一路嘅路邊啊，離翻我哋萬達廣場咧，揸部電雞咧可能就5分鐘嘅啫。係啊，咁就叫做咩名咧？叫做醉錦名庭啊，新盤嚟嘅，咁咧啱開盤，咁咧我哋48方一房一廳啊，可以做到一房一做到大露堂，總價咧18.9萬起嘅，咁咧如果大裝修咧加幾萬蚊，可能去到23、24萬到啦啊，咁非常抵嘅。咁咧我哋仲有一個3房95方都係搞特價嚇，39.8萬。冇錯啦，並且你兩個戶型嚟講咧都好特別，露台又大啦，並且咧全部係朝呢個南向嘅，正南冇錯啦，前面望出去都係屬於一個無遮擋嘅呢種狀態，完全冇遮擋嚇。咁咧我哋呢度咧唔使講噶啦，龍海一路咧翻到我哋沙田站咧就好近嘅，10零分鐘嚇。咁咧去翻我哋萬達都係幾分鐘。咁咧最主要咧我行過去富康閣嘅飲茶都好方便，行過去我哋嗰個新天河大潤發，新天河大潤發都係10零分鐘㗎，所以呢度係非常方便嘅。咁仲有咧濕街市咧都係10頭8分鐘，所以住呢度咧完全都唔使擔心交通啊或者係配套啊各方面嘅。冇錯啦，咁啊並且嚟講啦，離我哋呢個翡翠山益田廣場啦，咁啊同樣都好近嘅，就喺一個斜對面啦，都係5分鐘嘅一個距離。去翻呢個新天河啊、大潤發啦，其實咧揸部電雞都係10分鐘之內嘅。冇錯啦，咁最主要咧，佢呢個咧48方嘅10零萬嘅單位咧，首期2萬蚊，月供咧最低係800蚊，即係等於咧租樓嘅啫。咁你租樓可能都要千幾蚊嘅啫。租樓你可能都租唔到喎，一房一廳。咁啊現時咧有啲市面上咧一房一廳都要租到1000到1200蚊啊。冇錯，有啲靚啲嘅屋苑可以到租1500、1600啊。冇錯啦，所以咧佢非常抵嘅嚇。咁仲有一個咧，佢嗰個就唯一點咧，佢交樓時間長啲嚇。係，冇錯。咁仲有一個咧，佢今日現場咧，因為今日星期六又放假，所以現場十分多人，所以我哋等陣咧都拍唔到，我哋拉個空鏡，3個月晚間拍埋啊，因為咧太多人啦，我哋入邊講唔到嚇。咁咧，然後咧最主要咧，我咁仲有一個咧，就係呢度咧係唯一點咧，就係我哋嗰個交樓時間長啦。啱先講咗啦嚇。冇錯啦，咁啊仲有一個特點啦，佢依家發展商推出嘅呢個10套嘅呢個特價單位，你唔好諗住話樓層又唔靚啊，又話喺背角啊，呢啲唔會嘅喎。啱先聽講係買10幾套啦，特價單位冇幾套啦，好似得翻2、3套嘅啫。個戶型又靚喎，咁啊朝向又靚啦，個採光都係唔錯嘅，所以咧個現場咧真係好多人啊！今日冇錯啦，咁咧我哋事不宜遲，咁我哋而家直接上去再開機好嗎？好，追到機。何時麻醉我抑或過去了的一切會平息，衝不破牆壁，前路沒法看得清，再有那些掙扎與被逼，踏着灰色的軌跡，是深淵的水簾，我已背上一身苦困、後悔與唏噓，你眼裏卻此刻充滿淚，這個世界已不知不覺的空虛，不想你別去。再回憶，誰能為我去掩飾？到哪裏都跟你要認識，洗不去痕跡，何妨面對要可惜？各有各的方向與目的，踏着灰色的軌跡。盡是深淵的水影，我已背上一身苦困、後悔與唏噓，你眼裏卻此刻充滿淚，這個世界已不知不覺的空虛，不想你別去。
是深淵的水影。我已背上一身苦困、後悔與唏噓，你眼裏卻此刻充滿淚。這個世界已不知不覺的空虛。嗱，咁啱先咧，我哋攝影師咧將我哋3個夜晚間咧都影咗輪啦，因為咧今日太多人睇樓，所以咧我哋影唔到。咁咧我哋而家放咗個空鏡3個夜晚間啦，咁都睇到個戶型啦。咁咧我哋嗰個48同埋我哋嗰個95係有特價房嘅嚇。冇錯啦，特別係我哋講到嗰個48房，嗱，中意呢啲細單位，一房一廳，仲配埋一個比較唔錯嘅一個露台，大露台啊，嗰個露台咧個景咧仲要係靚嘅，係望南向嘅呢個景啊，咁咧係幾正嘅。咁我哋總價咧就係18.9萬起嚇。咁咧我哋95房呢個咧39.8萬，係啊，3房嚇。咁仲要萬達隔離。嗱，咁萬達喺邊度咧？嗱，攝影師嗰個位置紅紅地嗰度咧就燦邦龍庭，對面嗰紮咧就係個陽光盛輝。咁咧樓下嗰度咧就係萬達㗎啦。所以呢度咧我哋揸個電機過去就5分鐘嘅啫。係嚇，咁啊，其實呢一笪咧，其實都係屬於我哋呢個西區嘅呢個移民村啊。係冇錯。其實呢邊咧就有好多嘅食肆啦，同埋呢個濕街市。東年市場就喺前方位嘅啫。冇錯啦，嗱咁其實咧，我哋呢度咧行翻富康咧，行過去嚇，行過去10分鐘飲茶嘅。咁喺富康隔離咧，仲有一個天虹啊、大潤發啊，同埋我哋嗰個濕街市西區市場。咁咧呢條門前呢條咧就係龍海一路啦。咁從呢度咧坐公交車或打部車去翻我哋沙田站咧10零分鐘嘅啫。所以非常方便，最主要呢度咧位置靚，咁咧現時目前嚟講咧係成個大亞灣惠陽嚟講咧，得係龍柏有個細單位，然後到我哋呢度啦。咁龍柏咧佢帶裝修要30幾萬，我哋呢度咧帶埋裝修都係20零萬嘅啫。冇錯啦，仲可以上會啊！佢呢個一房一廳咧，其實個格局咧真係做得好靚嘅，個實用度咧又大喎。係啦，首期2萬蚊。月供800蚊起嘅啫，等於租樓嘅啫。因為咧，你啲一房廳都可以租800蚊，咁咧正常咧咁大嘅家私咁租個1200蚊，咁你月供都唔使。冇錯啦，咁並且咧自己用嚟住啊，其實咧都非常之適合啦。特別係我哋話居家或者係養老嚟講啦，咁呢個地理位置嚟講係非常之靚㗎啦。邊上咧就係我哋龍海一路。對，離我哋嘅萬達又近啦，翻去沙田站又近啦。係啦，咁最主要如果你係話去高鐵站都近嘅，咁或者你係坐嗰個巴士咧去翻我哋嗰個富康開成大道或者係翡翠山益田廣場同埋木馬湖咧，都有巴士翻到我哋蓮塘同埋羅湖啊，所以非常方便。咁最主要都係地鐵近啦，嗱呢度去翻地鐵嗰度10零分鐘就可以翻到關口啦。冇錯啦，咁預算高啲咧，可以揀翻呢個95房嘅2+1房啊。咁同樣咧都係朝南向嘅。係啦。依家咧都搞緊呢個特價啦。嗱，咁成個大亞灣嚟講，呢個價錢咧真係最有呢個性價比。咁最主要咧，佢嗱呢個露台咧全部對南咧，個景觀就好正，完全冇遮擋啊。雖然對馬路，但係咧唔會好嘈啊。咁仲好涼爽嘅。咁而家你望翻咧嗰個兒童公園啊，綠油油呢個碧桂園龍海1號，因為全部都別墅區嚟嘅。所以咧，其實住喺呢度咧就好舒服、好方便嘅。呢個發展商咧，咁都係我哋大亞灣嘅一個比較知名嘅一個發展商德豐集團。冇錯啦。咁為打到呢個屋苑嚟講啦，嗱，咁首先嚟講一個地理位置，雖然個屋苑唔係好大啊，但係呢個價錢真係夠吸引啦。所以呢幾日咧搞出呢個特價房之後啦，嗱個售樓處咧就塞滿世人啦。而家嗱啱先睇到嗰個空鏡啦，嗰個售樓處真係坐滿人啊，所以我哋拍都拍唔到。所以我哋只能係拉個空鏡，然後咧我哋喺露台呢度做個結尾嘅啫，係嘛？嗱咁咧，我哋今集到呢度啦。如果各位觀眾咧係想過嚟睇嘅，馬上聯繫阿輝哥或者聯繫我咁我哋都可以接你過嚟了解下呢個屋苑，因為始終都係好近萬達嘅商圈，又4則，總價又平，價單又平。而且係新樓喎，而家新樓咁唯一點咧就係收樓交樓嘅時間比較長少少要去到呢個27年嘅年底。冇錯啦，發展商咧都會話咧應該都會提前嘅，因為佢而家佢大亞灣咧，佢要求咧從你攞到預售證開始，要3年後先可以交樓，所以咧時間係寫長咗嘅。咁我哋今日到呢度好嘛？咁我哋下期再見好嘛？好，拜拜。